呢度係最緊要嘅呢個 king crab 啊，帝王蟹啊，呢個係 snow crab， 呢個係horsehair crab 啊嚇，卡子啊，係要加咖啡啊，佢係華僑啊。Shimomaru 魚，哇靚 ，crab， 哇花瓜鵝肝啊，哇 oyster 同埋咖啡啊，擠啲檸檬落去，大 scallop 啊，瀨尿蝦，呢個要grill 下㗎啦 ，oyster 嘅 tempura，unagi tempura，oyster。佢 oyster 幾大下？我呢個上邊有咖啡同埋 uni 嘅，食到咧特別滑嘅油脂嘅香味啊嚇！依家5點鐘，今晚我哋食 Japanese buffet。今日我哋食呢間咖喱咖哇。你睇得成隻蟹喺出邊，即係話佢蟹應該好新先好食啦，係嘛？喺 Avenue KL 最新嘅 Japanese buffet 啊！我最近成日廣告睇到啊！嗱，依家佢暫時嘅價錢係咁樣啊！有分 lunch and dinner 啊！上邊係 lunch， 下邊係 dinner。weekend 同埋 weekday 嘅價錢唔同嘅。有 lunch and dinner 嘅價錢一樣。係啦，佢價錢我睇落係貴過做過貴過嗰個米達蘇啊！嗱，呢個 weekday lunch 價錢 ，dinner 貴啲。跟住 weekend lunch 仲貴 ，dinner 更加貴啦嚇，係啦。lunch 暫時佢係冇 king crab 嘅，所以 lunch 平啲 ，dinner 就有 king crab 啊。senior citizen 咧同埋細路仔咧就話 everyday 都一樣嘅，都係唔理你係 lunch 或者 dinner 都係158溝嘅。細路仔95 cm 以下嘅咧就係 free 嘅。跟住係 no pork no lard 㗎啦。係啦，冇豬肉啦，係啦。跟住食嘢就 wastage 啦，嘥嘅就罰錢㗎嚇。100幾298蚊啊！跟住咧，佢有限時㗎，係一個 session 係你食2粒鐘嘅啫。跟住佢 lunch 咧係11點到1點，等1點到3點。夜晚咧dinner就係6點到8點，8點到10點嘅。跟住佢嘅 Instagram 啱啱擠12月咧起價啫嘛。不過佢話會仲多啲嘢添啦嚇，都唔知會多啲咩啦。不過呢個依家你睇緊嘅咧係11月嘅價錢啦。仲有咧呢度咧你訂位係咪要俾 deposit 㗎嚇200蚊，因為佢驚你咧 book 咗係咪冇嚟佢就蝕大本啦嚇。蝕大本個位細咗。係咯，咪蝕大本咯。但旁邊係攞嚟體會下，因為成日喺 social media 都睇到。跟住咧佢夜晚咧我 book 咗好耐都係 fully book 嘅。佢哋啱開咗2-3個禮拜嘅啫。我哋又嚟睇下啦。哇嗱 ，juice 啊，OK can salad 生果，一啲甜品啦，呢個 blueberry mousse。呢個durian pudding， 我睇 review 好多人話好食㗎。仲有 vanilla pudding、raspberry pudding。quite limited 啊，佢嘅甜品。有榴蓮。raspberry mousse、chocolate mousse、fruit tart 都係mochi。ice cream， 佢呢度 ice cream 咩係Häagen-Dazs 啊嚇，佢4種 flavour 啦 Häagen-Dazs 嚇 ，cookie and cream、green tea、vanilla、strawberry， 呢度係最緊要㗎呢個，啱嘛？哇！係一成隻啦，呢個起次叫 king crab 啊嚇 ，king crab 帝王蟹啊，呢個係 snow crab， 呢個係horsehair crab 嚇。毛蟹，king crab、snow crab、horsehair crab，
哦，呢個係普通嘅蟹咯普通啊 mud crab 咧，嗬。嗱，abalone 鮑魚，係料蝦，大料蝦，哦 OK。哇，呢個嗱嗱，個蝦啦咩？咩牛肉啦上邊，佢係華嬌啊，Shimomaru Blue。佢嘅 scallop 大粒喎，但係呢隻大粒，好。誒，我哋食咁多 buffet 冇試過咁大粒嘅，好大粒啊嚇！個oyster sashimi 啦嚇，salmon。呢個 shime 沙巴係嗰啲沙巴魚，佢醃過嗰啲醋嘅。格雞屎蝦啊，大屎蝦，哇！佢切到一片一片啊！呢個唔知係蟹柳真蟹肉啊，白哥 snapper amachi 北當，呢個唔知咩魚嚟嘅，佢冇嚟噃。卡子啊！呢度有成辣啦嚇。Chawanmushi Oden 呢個咩？三文魚啊，Tiger prawns oyster cheese bake oyster 啦應該嚇。Grilled scallop 上面應該係嗰啲人明太子啊，鱈魚嘅蛋啊。Chef special，誒呢個係咪unagi係嘛？嗰啲 unagi 啊 Unagi 4 plus。哇，foie gras鵝肝啊，哇靚！tempura ，B 菜嘅 tempura 啦嚇，幾種啦嚇。呢個係咪蟹肉啊？Garlic cream 喎，oyster 嘅 tempura。unagi 同布拉，佢有 soup 咯呢個係喎，米蘇，嗬，應該有蟹肉喺裏邊嘅。睇下佢係，應該米蘇湯，係。跟住啊，幾種啊呢個 sushi 啊，佢未擺好，呢個係嗰個少少嘅嗰啲啊appetizer啦係啦，海蜇啊呢啲螺啊嚇，哇加咩搭個 wasabi，得十八個幾嚟。裏邊係咁樣咯我哋成間開放80個。嗬。80個 OK。但係都會落面，因為2分連2個 pack，我哋都會俾你一張台。OK 好啊。冇病我哋兩個人都係俾一張大台嘅。佢every 個台嗰度都有一個 grill 喺度啊，嗬。不過 surprisingly 佢冇做嗰個suction 啊，係 gas 噶咯，嗬。跟住佢俾埋呢啲咯，嗬，食嗰啲蟹嘅架撐。我哋 restaurant 係 top fit no alcohol。哦，OK。2分牛啊，2分2分 no alcohol，但係我哋係 apply 嗰隻阿拉食嘅機房嘅。呢個 for beef 嘅，所以 Muslim customer can entitle。OK。yes， small Wagyu beef。係喂，攞嗰啲king crab 先啊，攞腳容易啲，腳好食。呢個 snow crab，哇！佢嘅 snow crab 比我哋平時buffet食嘅大。腳粒啊！ horsehair 毛蟹啊！呢個我冇食過喎，呢個 horsehair crab，呢個本地，呢個乜？呢個 normal 蟹啊，係嘛？攞啦，下面呢個攞一隻。佢想乜蟹㗎啦abalone 鮑魚，瀨尿蝦，呢個要grill 下㗎啦，係咯，佢好細隻啊瀨尿蝦。係咯，呢個蝦啦 ，cook prawn， 係佢放 Shimomuragi，喺雪花嗰度。跟住有 scallop 咯。lemon
salmon wedges, oyster。佢個 oyster 幾大下係啦。 ？sashimi 呢個 chime saba。都係嚟嘅。 salmon belly， 你冇睇到杜拉㗎嘛？有冇啊？呢個阿加 AB 啊，呢個冇啦，呢個生食啊，sashimi 嘛，AB。八爪魚啦。snapper 啊，蛤蟆翅，冇睇到杜拉㗎嘛？啊呢個啊，攞啲啦，唔知係蟹柳或者係蟹肉啊。都用睇下呢啲。呢個 special of the day。揾個 unagi tempura， 點解攞嚟做 tempura 咧？我嘥咗佢。呢個係 oyster tempura。呢個咖喱 cream 啊，唔知係咪 crab cake 咧？咩魚嚟㗎？基蘇 tempura、ebi tempura。呢個 grilled scallop 啦，同埋明大哥。Cheese baked oyster。白蘿蔔攞嚟襯嗰個 tempura 嘅。攞啲 sushi 啊！哇，好多種 sushi 啊！係咪啊？換爛啲嘅係啦。呢個唔知咩魚啊？攞嚟料啊！攞呢個上邊有卡比同埋 uni 嘅海膽啊，仲有華魚啊點？攞多啲。avocado 嘅攞邊 avocado 啊，食啲菜啦，avocado 當係菜啦嚇，都好多種下佢嘅呢個 sushi。呢咪 belly 咧？呢個係做到咯嚟呢個。呢個好似卡比亞同埋tuna咧，tuna or wagyu 啊，taco wasabi。海鮮。呢度好幾種海蜇啊！螺肉。呢個又係一種海蜇咯。哇！你睇幾豐富啊，好靚啊都話。啊！呢個3種醬料啊，豉油咖喱，跟住呢個 ponzu， 呢個係 sesame sauce。appetizer 啦，海蜇啊嗰啲，螺肉啊，跟住呢個螺，爽口彈牙嗰種啊，甜酸。呢個 wasabi 搭過，哇！佢 wasabi 真係公頭啊，好 slimy 啦嚇。呢個就少少嗰啲豉油味咁樣啦嚇，少少話腥腥地咁樣嘅呢個海蜇。Tosca 啦嚇。
粒粒爆汁咁樣啦嚇，鹹香。講真係啊，呢個卡比亞咧唔係嗰種好多貴啲嘅卡比亞嚇，係呢個有啲沙西米咧，跟住即係嗰啲卡比亞上去啊。哇！呢、個4種蟹啊 ，King Crab、Snow Crab、毛蟹同埋啲mud crab 啊。呢個 Snow Crab 咧，都 crab 啦，都係冇刺嘅，係啦，冇刺㗎啦，滑生嘅。都成個搣落來啦，邊啲係用 fish 啊，扭下then睇下拉到個肉出嚟冇？哇！呢、個直接出嚟啊個肉。呢啲係人嘅食嘢喎。佢裏邊嗰啲tendon 嗰啲咁樣嚟嘅。呢、個中間咧咁樣搖下搖下。呢、個大嚿剪唔到啊，用嚿剪剪啦。其實咁剪咗你。佢呢個 snow crab 好大隻。係啦，肉好多啊，真係佢好大隻啊！係啦，咁樣食㗎啦。Snow crab。線條靚靚啊！哇 ！Snow crab。有嗰啲海味啊，鹹鹹地咁樣啦。嗰啲一嚿照得新鮮啊，佢都有嗰度鮮味，嗰度鮮甜味啊。呢個 King crab 你小心啲咯，好硬啊！呢個要夠剪剪㗎，King crab 硬啲。佢有俾埋夠剪你剪開咯，呢啲。哇，靚 King crab， 其實係嘅 King crab King crab 咧就會比嗰個 snow crab 仲要結實啦嚇。basically 你係諗住好似 master 咁樣啊 King crab， 呢個係毛蟹。毛蟹真係而家真係有毛，佢個 horsehair 好似馬毛咁樣啊。紅色嘅。係咯。其實咧嗱，你就時間好 fine 嘅佢嗰啲好似佢肉嘅嗰啲 fibre 啊。哇！呢、個靚。有呢個 horsehair crab 啊。其實 horsehair crab 咧最甜啊。因為佢係好 fine 佢嗰啲 fibre。佢喺條條嘅皮絲啊。horsehair crab 最甜。要加咖啡啊！哇！盡量食啊！係。Of course 呢啲通常都係有 frozen 過，不過 frozen 有 good quality 嘅。OK 啦，我覺得佢嘅蟹都算仲係有味道嗰種啦。海嘅鮮味。basically 咧，我哋食呢個今日我食3種 crab 啦嚇 ，King crab Snow crab 跟住嗰個horsehair crab。King crab 咧，佢覺得佢肉咧係最結實嗰種啦嚇，最 master 嗰種啦。旁邊最 fine 最甜嘅咧係嗰個 horsehair crab 啊。Q beef 嗰啲 sashimi 幾種oyster 都係用 gas 嘅。先燒佢嗰啲全部馬魯椒。A5 華椒，你睇嗰啲雪花啦試下呢個華椒 beef 哇！嗰啲雪花個油脂嘅香味，好訂得，直情係由考西法嗰種OK， 係我覺得佢切咗薄啲啫，oyster 同埋卡比亞，擠啲檸檬落去。oyster 好 plump 新鮮下邊一定爆汁鹹香個 Abby， 呢個阿加 Abby 係甜蝦嚟㗎嚇，佢肉係比較偏腍嗰種不過好甜蝦好食，嗰個 Abby 好食，呢個索octopus呢個八爪魚爽口煙眼新鮮啦。呢個係鹹鴨豬呢個鹹鴨豬好滑甜新鮮
Salmon belly。belly 就滑啲啊。grill 啊，big 嗰啲咯，oyster 啊，scallop 啊，unagi 啊，special of the day。上邊有卡比啊，跟住咧鵝肝，跟住有unagi。鵝肝咧好香啦，油香味，跟住入口即化好滑。unagi 就我燒咗有嗰種豉油嘅香味啦嚇，甜味啦。scallop。佢上邊橙色嗰啲係明白菇嚟嘅，所以鹹香咁樣啦嚇。scallop 就鮮甜爽口。Cheers 俾 oyster。OK 啦 ，oyster 新鮮好 plump 啊 ，juicy。你睇，佢 sushi 都好多種啊嚇，連海膽都有啊，海膽卡比亞啦嚇，好靚。雪多羅咧特別滑嘅油脂嘅香味啊嚇，靠近腩嗰度嘅肉啦，比平時食嗰啲阿加咪咧滑好多。阿加咪係嗰種紅紅嘅咧。海膽就鮮甜啦，跟住係入口即化嗰種啦，下邊鹹香，話叫就係又係好香啦嚇，好食。我呢個味，呢個我聞咗佢哋話係過蝦啦，佢係應該有醃過嗰個醋嘅，所以有少少話嗰個酸酸地咁樣嗰下，比較實啲嘅。瀨尿蝦。瀨尿蝦呢個講真就比較腍啲啦，就冇我哋平時食嗰啲新鮮嘅咁爽口啦嚇，跟住味道都爭啲，唔夠鮮味。你睇呢個啊？上邊係卡比亞啦，跟下邊係嗰個Chutoro啊，比較肥啲嘅 tuna 啦嚇，腩嗰度，腩後邊啦，所以佢係滑啦，咁你油香味啦嚇，avocado。當係食菜啦嚇，avocado都係健康噶啦嚇，又係好多油脂嗰種啦。呢個 tempura 啊呢種啦，另外呢個有 unagi 添啊 tempura， 蝦啦 ebi 啦嚇，係啦 unagi tempura。呢我諗到 unagi 做 tempura 都好食嘅喎，感覺好似食到啲炸年糕咁樣啊。咩？牛unagi。unagi 喺裏邊咯，係啊。蝦 tempura， 即係新鮮。佢 tempura 佢化唔錯啦嚇，唔會太過厚，薄薄地咁樣炸到好香啊，香脆。oyster tempura， 係成粒 oyster 喺裏邊，多汁啊 plum 啊嚇，新鮮。呢個魚。呢個叫寄蘇魚啊，唔知咩魚啦，不過食咗係冇乜味道。crab cake 啊，唔係 crab cake 嚟嘅，佢入邊係 cream 嚟嘅 ，cream 跟住有嗰個蟹嘅嗰個味道啊，係咯，腍腍地嘅成嚿，食多會好流嘅。腍好啊。咩㗎？呢個裏邊腍腍嘅？abalone 啊，鮑魚啊，瀨尿蝦啊 ，scallop 啊，蝦啦。我哋燒嗰啲 abalone 啊，grill 下佢。你係佢係鮑魚啊？彈牙爽口嗰種啊！不過講真就冇咩鮑魚味啊呢個，冇咩鮑魚味。大 scallop 啊！呢個 scallop 好大粒，juicy 鮮甜，跟住咧燒過咗咧有少少燶燶地咁嘅味道啊，唔錯嘅。瀨尿蝦，瀨尿蝦冇乜肉㗎，係咯。cook prawn， 佢攞呢個蝦爽口啦，大牙啦，新鮮，通常我部機都有㗎啦。呢個係 blueberry。blueberry mousse 係嘛？raspberry mousse， chocolate mousse 啊，什麼都係 mousse 啊。我知呢個 fruit tart 啦嚇 ，mini fruit tart。榴蓮啊！呢個 durian paste 好多人食嘅呢個布甸啊 ，durian 布甸啦。佢有vanilla 嘅，跟住有 raspberry 嘅。
攞呢個 vanilla 一個俾Häagen-Dazs，攞啲生果啦，木瓜、dragon fruit、蜜瓜、菩提子。係咩磚嚟嘅呢個？蜜嘅喎，有味道嘅。呢啲係alcohol free 嘅咯，咁佢都有 lemon water 啦，有 green tea、orange juice。呢個甜品，講真甜品就 limited 咯，有嗰個 durian paste 啊，durian 布甸啦，跟住嗰啲係 mousse 嚟㗎啫嘛 ，raspberry 啦、strawberry 啦、chocolate mousse 啊、mochi fruit tart， 跟住Häagen-Dazs ice cream 啊、green tea cookie and cream 生果，兩個呢個唔知咩 drinks 啊，係梳打水嚟嘅 ，peach flavour 啊，呢個榴蓮嘅布甸啊，真係 full of durian 啊！好重味嘅 durian 啊，有榴蓮肉㗎，真係喺度嗰啲榴蓮嘅嗰啲fibre嘅，咪有少少酸酸地咁樣嘅咯嚇。啱呢樣就冇啦，仲布啊，好似發酵過咁樣嘅嚇。呢個係佢嘅vanilla 布甸咯，我覺得特別嘅布甸啦嚇，嗰啲 cream caramel 咁樣啊，mochi 黑芝麻啦嚇，mochi 係好厚。ice cream Häagen-Dazs OK 啦，Häagen-Dazs ice cream 係一定係有 quality 㗎啦嚇。fruit tart 好 mini 嘅 fruit tart 啊，特別嘅 fruit tart 冇乜特別啦。blueberry mousse，blueberry 就有帶少少酸咁樣啊，下邊係嗰啲 chocolate chiffon cake 咯嗬。呢個 raspberry 嘅一樣啦，上邊酸酸地嘅 raspberry， 下邊係 normal cake 啦嚇，冇乜特別。chocolate mousse OK 啦，幾 rich 下啦，不過就冇乜特別。甜品又講真麻麻地啊！我兩個人，我咧係298蚊，晏哥係158溝，都得528溝9個半。我哋食完呢個卡尼教話1到鐘咧，佢哋就會管你出嚟㗎，因為得2粒鐘嘅啫。過咗1 and a half hour 咧，佢就會催你話係last call 咗嘅，係啦。OK，overall 我覺得咧呢度咧佢嘅蟹係唔錯嘅，佢嘅蟹 so far 係如果好似我哋食咗嗰啲學得嗰啲 buffet 嗰啲蟹咧，呢間嘅蟹係唔錯嘅，係啦，佢蟹係屬於多肉嗰啲啦都算雖然係frozen 嗰啲，不過都算係新鮮啦係啦，嗰啲 sashimi 嗰啲都 OK 嘅，冇問題不過我覺得selection 係真係少咗啲，especially 嗰啲煮熟嘅嗰啲嘢咧係幾乎係冇嘅，除咗嗰啲 tempura 啦係好少 selection。跟住甜品都好少甜品都好少嘅。如果要 compare with 話啲midasu做過咧，我覺得係少咗，真係 selection 好少。佢哋覺得唔抵食，佢 prefer midasu sweet potato。我咧，我覺得係 just OK 啦因為我食得啊嘛，係啦，所以我食好多嗰啲蟹嗰啲咧就都仲 OK 嘅，係啦，係咁先啦。我覺得咧，如果你想試下嘅話，你可以嚟嘅，係啦。不過如果講明先，如果你注重要好多 variety 嘅就唔啱好啦，依家我哋翻屋企啦OK，拜拜 ，good night。